引流咗啦！如果你真係我唔該你放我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講咩啊？你嗱，我咁愛你，你咁傷害我。我而家真係每日都喺度擔驚受怕，我媽媽都冇咗咯，我唔希望你再去打攪佢啊！K，唔該你，唔該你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咧，老婆，我同埋咧，呢位先生咧，我想講咧，你咁樣搞，你咁樣做咧，其實你覺得啱咩？恰女人你覺得啱咩？嚇，我恰女人，我相信你有工作㗎，你有工作時候，你啲同事咧都有啲唔願意㗎，你會唔會攞啲漂白水嚟淋下佢啊？你會唔會攞個火鉗咧填埋啲指甲啊？你同事，你唔敢啊嘛？會痛㗎，哥哥，你呢份愛太偏執啦！你咁樣，你太偏執啦，人哋會驚㗎。如果俾我都驚啊！你啱先你就話送花俾我，我真係幾驚啊！我有冇？阿哥哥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你阿妹或者你家姐俾人哋咁樣對待，你個心會點諗？我啲人都識分寸嘅，唔會有啲咁嘅事。好，你冇話識分寸。如果呢個我調到知道係你阿妹或者你家姐，你會點諗？唔會有咁嘅問題，你哋唔好再添油加醋啦。你答我先，點解人哋嘅女俾你咁嘅糟質？如果佢出軌，係佢抵死。點解先出軌？你邊個出軌？阿生哥，俾我講句，嗱，哥哥，我哋所有人講你，我哋所有人講你，你都覺得冇，我哋唔啱。嗱，哥哥，可唔可以咁樣？你去揾，如果心理醫生話你係正常嘅，我話未話。連佢兄弟上嚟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改噶，你翻嚟啦。你話你老婆勾佢冇兄弟，你夠唔夠膽連兄弟上嚟？我唔夠再相信你啦。姐姐唔使難過。嗱，姐姐我講你聽，你第一時間揾369備咗案，跟住再去某院起訴。我擔心你啫。聽到你講嘢啦，小月。係啱先聽唔到啊，太恐怖啦！唔係頭先你問題啊，我哋聽到我哋直播間聽到係你聽唔到你講嘢，而家聽到啦，而家正常啦你。你一人一句都唔幫我哋調解問題，喺度添油加醋嘅。問題你呢啲唔值得人幫。話你聽話，因為我哋下次唔會啦，你原諒我一次。你仲有下次咩？你都唔係人。真係唔敢相信你啊！唔係啊，點解唔敢相信佢咧？你冇我知啊，佢喺屋企嗰邊裝咗個攝像頭，我去廁所我都喺度俾人監視緊㗎。幫我解決下。唔係阿哥哥啊，男主角啊，有精神分裂症。唔係啊，哥哥，點解你喺屋企要裝攝像頭咧？我問你。我緊佢啫嘛，佢知㗎。唔係啊，呢種佔有欲啊，佔有欲太強啦，真係好用㗎。唔係，佢裝咗幾多個啊？一個定係幾個啊？我唔知啊，反正廁所嗰邊有一個，出邊我唔知佢裝咗幾個啦。反正去嗰時我見到有2個。我都改嘅呢個。唔知其他地方裝咗邊度。小姐，真係有意外㗎，係咪？小姐，擔心你最我哋要裝攝像頭㗎。小姐，你最好嘅方法咧，首先阿平常心講得啱㗎，報咗護士叔叔先，真係報咗護士叔叔。你除咗離開之後一定報咗護士叔叔，睇下冇事再判斷。你點樣講都好啦，呢位先生，最大問題，你係覺得自己冇問題啊？呢個先係最緊要啊！係你講，係你講。我覺得你聽到都恐怖啊！嗱，姐姐唔好講咁多啦，姐姐你老公覺得佢係冇問題。其實頭先我同你講，第一時間你要揾即係保子叔叔備咗我，再去某院起訴，就係呢2樣嘢，你會唔會去做大啦？如果你想你以後嘅日子好過呢2樣嘢，你一定要做。你唔好翻去，姐姐，因為你再翻去就唔搶水啦，你知唔知啊，姐姐？講啦，真係咧，呢啲咧拍戲都拍唔到啊！話俾你啲咁。你唔裝，你我諗現實中咧有啲咁嘅男人。講呢啲咁嘅説話就係佢哋婚姻都可能幸福。係好，你明唔明啊？小月，我聽到啊，我都真係覺得，哇！我覺得你自己點樣過呢啲日子？點樣過呢啲日子？人真係個人係冇安全㗎。姐姐，其實我而家講咗啦，你會唔會做嗰2樣嘢啫？我就想問你。咁啫，我同阿邊度講。你講先啦。嗱，姐，如果你再翻去咧，你下次係冇機會連到上嚟。你連到上嚟我都幫唔到你嘅，我只會聽你痛苦㗎咋。你唔係想聽到就冇問題，有可能見唔到聽日嘅。嗱，呢個唔係我講㗎，呢個係 Sam 哥講㗎，呢個與我冇關啊。即係講第一個好啊！如果你真係翻去嘅話，可能你去咗第二個嘅。去咗乜嘢咧？喂，你食過叉燒包未啊？你有冇睇過任達冷出？唔係啊，秋生啊。黃秋生唔好。人肉。唔好講呢個字啊！你整啲泰國嗰出嘢電影有睇過《消失的她》？嗱，呢個我冇睇過啊。嗰個買半啦，但你呢啲一啲都冇，你一分可即刻可以將你4肢綁住你嘅，我絕對。細哥，你頭先講嗰個咧，任達華咧係真人真事嚟㗎，喺香港天水圍日與夜係真人真事嚟㗎，係真係有件咁嘅事，呢個係事件真係有嘅。黃秋生演呢段都係叉燒包，都係真人真事啊。係啊，真人真事嚟㗎，所以我都係話俾你小姐揾咗護士叔叔你聽平常心講啦，真係好正常啊，真係報咗先。佢冇叔叔有老婆，我絕對唔會㗎，你放心。你最裝咪先改咯。嗱，你講咧，你不如咁啦，揾人評公道，呢度咧直播間咧都評唔到啲乜嘢㗎啦，你直接你叫你太太揾護士叔叔去評你啦。如果護士叔叔覺得你冇問題，你覺得係啱嘅，咁咪繼續咯，咁咪叫你太太翻嚟咯。如果護士叔叔話俾你聽係有問題嘅，咁你咪自己諗下咯。呢位先生，你嗰次有冇問題？呢位太太唔好諗啦。我唔要你咁樣嘅愛啊！真係，我真係無意間去廁所先睇到有個攝像頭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知道你喺度監視我㗎。
你而家咪係咪廣州街後村嗰度字㗎？唔係啊，姐姐而家我想問你，而家鉗乜鬼啫？哥哥，你鉗乜鬼啊？佢話鉗翻你自己，你講呢啲嘢啊，你仲恐怖。姐姐，我想問而家你態度係點嘅？姐姐，我好想知道姐姐嘅態度係點嘅而家。我希望你哋可以勸阿 Ken，即係放過佢自己啦。